Hello，大家好，又見到靚太啦，又翻嚟同大家做直播啦。咁休息咗一日啦，見唔到大家啦。咁今日咧嚟到我哋靚太嘅酒店直播，咁梗係啦，有靚衫推介俾你哋啦。咁唔知道咧，大家咧其實近排咧，其實都唔止近排啦，係好呢幾年嘅話咧，如果大家都知道啦，有睇我哋好多運動風格啦、健康風格，其實非常流行嘅。正如好似Lululemon 啦，或者咧而家就 Alo 啦，咁等等唔同嘅大 brand 嘅牌子。好多其實係由呢個加拿大啊，甚至乎美國邊咧流行起嚟嘅。其實咧點解咁流行咧？係由於咧喺美國加拿大，特別係美國 California 加州咧，好多咧好年輕活力嘅女性啦，或者好多名人啊 KOL，佢哋好流行咧，就係將運動衫同埋瑜伽衫結合，變成運動休閒風啊，去配搭出嚟着出街啦。一嚟咧好顯到咧就好似哇好有健康啊，好有活力啊，好似做完 gym 啊，啱啱做完 yoga嘅時候感覺就比較青春啲、健康啲嘅。其實喺美國同埋加拿大就好 hit 呢隻風格。咁而家啦 hit 到過嚟亞洲啦，所以你見到其實 Alo 啊或者 Lululemon 啦喺成個亞洲甚至乎歐美都係非常流行嘅。而呢種着衫風格嘅話咧，亦都係咧。普遍唔淨係講緊你去做 gym、去做運動、去行山、去做 yoga， 甚至乎係將呢隻風格咧係落到我哋平時休閒衫上面。所以今日咧靚太咧同大家推介我哋一個品牌叫做 To You Active 啊。咁呢個品牌嘅話咧，我叫 To You 啦。咁就呢個品牌咧，其實咧就係做到出嚟打造，全部都好休閒運動健康風。你見到靚太今日着？係咪好好睇啊？同埋咧，我好中意佢咧，可以遮到肚，遮到肉。咁其實所有衫咧係可以你平時做 gym 着啦，做 gym 後着啦，你平時做 yoga 着，甚至乎你平時出街着都得嘅，完全冇問題。講緊今日呢個品牌點解咁特別咧？係因為其實呢個品牌啊，佢係做呢個佢自己一個工廠，即係佢自己有個工廠嘅呢個品牌。而呢個品牌嘅話咧，佢哋工廠咧係幫 Lululemon 同埋幫 Fila 去做代工廠嚟嘅。咁所以大家可想而知啦，品質都係同等級數嘅品質，同大牌對比，即係 Lululemon 啦，同埋你嘅 Fila 都係運動品牌嚟㗎嘛。所以佢哋質素啊係同等嘅級數質素，一樣係咁高質。但你而家唔需要俾勁貴嘅價錢，譬如要400-600蚊去買一件嘅普通嘅運動衫。我哋今日啊講緊都可以以一個好優惠嘅價錢，幫大家就可以擁有到一系列咁靚嘅靚衫啦。係啦，就可以幫大家擁有到啦。咁同埋咧，我唔知點解我而家做緊直播呢度咧，好似有少少問題啊，因為我而家用緊 VPN 啊，用緊 VPN 好似係有啲問題，我睇下有冇問題先。呢度係啦，咁啊朋友仔啊入嚟可以同我 say 個 hello 先，同我 say 個 hello 先啦。hello 大家好，係啦，有少少問題喎，唔知點解我個 app 出到我睇唔到，我驚我等間睇唔到啲 comment。所以朋友仔可唔可以同我 say 個 hello 先？入咗嚟嘅朋友仔，同我 say 個 hello 先啊，等我知道已經入到嚟啦。我近排咧用呢個 app 咧去做直播咧，成日都有啲問題，有時候咧就會突然間閃下黑色，就叫做黑屏啦。有時候我而家完全咧係睇唔到有幾多個朋友仔睇緊，因為我而家眼前面咧，其實我睇部電話咧就有好多位朋友仔係睇緊㗎啦，但我面前呢個 Apps 咧顯示係冇人睇，零人啊，所以好奇怪，有啲奇怪啊！我部機唔知點解咁樣新地，咁所以朋友仔嚇入嚟，朋友仔同我 say 個 hello 先，等我知道已經入到嚟啦入到嚟啦嚇，同埋我驚個 network 咧可能如果係窒啊或者唔清楚嘅話咧，你留言話俾我聽留言話俾我聽啦，好唔好？係啦，我呢邊又撈唔到喎，所以好奇怪，睇下我呢邊咧又話我用電話睇又撈唔到喎。唔知發生咩事啊！希望唔係個 Facebook 有問題啦，希望唔係 Facebook 有問題啊！所以朋友仔同我 say 個 hello 先，等我知道已經入到嚟啦。咁靚太同大家推介一系列，直情就係你平時買到 Lululemon、買到 Fila 啲衫嘅一樣等級數。咁同埋咧，全部咧都係好長輕百搭啦嘅設計嚟嘅，一年4個月都可以着到。你着幾多年咧都唔會過時，仲啲物料係超級舒服、大彈性啦 ，quality 超好，同埋呢件咧罩衫咧。3合一呢件，其實叫防曬衣啦，亦都可以叫做咧運動後着嗰啲罩衫，同埋咧呢個係好啱，好似靚太一樣咧。如果你係有啲肉啊，當然你身形靚朋友仔着去更加靚啦。但係如果你好似講緊靚太啦，我自己本身係肉地人嚟啊，即係可能我手臂多肉啊，肚腩、胃腩啊、腰側又多肉嘅。我平時係唔係好夠膽咧着啲 yoga 衫，即係好貼身嗰啲運動衫，因為一着就必肉啦。咁就呢件咧，簡直係咧我哋個
福音啊！肉肉女生嘅福音啊，因為咧佢可以遮晒啲肉肉之餘咧，仲咧可以咧，其實咧你唔淨止好似跌膊着㗎，你可以拉翻高佢着又得，跟住咧單膊着咁樣，一邊拉落嚟又得，甚至乎你嗰兩邊拉落嚟都可以非常好睇。咁等間都推介俾你哋嘅，咁全部都係超高 quality， 但係咧啲款式咧。係你係非常百搭、長輕大彈性又好睇。咁當然啦，唔淨止呢件衫啦。咁等間我哋仲有瑜伽褲啦。有兩款瑜伽褲，一款短身運動褲都係好適合大家咧運動時候穿着嘅。同埋有幾款咧，我覺得係一定要推介俾大家，係超級大彈性。有啲有涼感面料嘅，有啲係直情喺運動時候着都得。甚至乎有啲朋友仔係中意戶外運動嘅，咁你可能係無論你係中意做 gym 又好啊，去瑜伽又好啦，甚至乎着出街都得。同埋咧，你可能咧係再去行山打卡影相，我哋有一做代工廠嚟㗎啦，所以大家留意翻啦，你而家可以用大品牌，可能係1/3嘅價錢或者1/4嘅價錢就買到同大品牌一樣品質咁靚嘅款式啦，大家。咁所以所有款咧都係好低調款嘅，佢唔會有咩 logo 喺度㗎，所謂比較低調，啱晒中意低調，唔中意有 logo 朋友仔咧就更好啦，係咪？好啦，咁我哋嚟㗎啦噃。嚟，我哋今日開始嘅直播啦嚇，係都唔知點解 level 好唔穩定，我呢邊都睇唔到撈唔到嘢，好奇怪真係今日係啦。咁所以咧，大家朋友仔有咩問題嘅話咧，就留言話我聽，留言話俾我聽。我哋有好多都有分唔同 size 啦，有好多隻顏色俾大家選擇啦。有啲色咧，可能我哋而家直播現場係未有冇 sample 喺度嘅，你可以睇埋我哋官網，我哋 STT Model HK。STT Model HK 嘅話咧，我哋所有款式唔同顏色，就算我哋今日冇 show 出嚟，同埋有啲款咧今日現場係冇實物嘅，你都可以上我哋官網去選購嘅。我哋 mix 埋咧5件就包 free shipping 㗎啦，順豐站智能櫃、屋企地址、公司地址，預翻係7月上旬左右到貨。係啦，7月左右到貨嘅，7月上旬左右啦，大家。咁同埋啦，大家留意翻一點啊，我哋所有款咧其實都有分 size details 㗎，每一個碼都有 size details 嘅。咁所以變咗咧，如果你想知道幾多 cm 乘幾多 cm， 邊個 size 啱自己嘅話咧，就入埋我哋官網留言嗰個款式關鍵字，跟住你 inbox 收到條 link， 撳條 link 入去，你就可以睇到個款式官網圖啦，睇到啲顏色會比較清晰少少咯，同埋記得睇埋 size details 啊，每個 size 幾多 cm 乘幾多 cm 嘅 details 啊，好冇？好啦，咁啊靚太飲啖水就正式開始我哋今日直播啦，同埋我哋今日咧都有靚妹妹喺度啊！頂啊！我哋都有靚妹妹喺度啊嚇！靚妹妹喺度，咁第一個款嘅話咧，不如先推薦啦！我第一個款咧，我覺得係呢個款，我等間第二個同大家推介。第一個款咧，我一定要推介俾你哋。好可惜佢今日咧俾個樣板我嘅時候咧，冇俾大啲 size 我。唔係嘅話，我自己着咗啦，因為真係超靚。超級好睇！第一個款嘅話咧，我覺得佢直情咧好似有少少企度露到個心形胸嘅感覺，俾大家睇下妹妹啦，妹妹多高多重？我是1.68米，然後100斤。100斤是幾多公斤啊？50啊！睇下妹妹啦，我哋今日有個靚女妹妹啊，今日會見到佢，聽日都會佢喺度，聽日我哋繼續有直播。咁妹妹咧係168 cm 高度啊嚇，咁然後咧係50 kg。咁大家可以睇啦，阿靚妹妹咧今日佢條褲啦，我哋嘅瑜伽褲等一晏少少推介俾你哋嘅。但係我哋先睇咗上身衫先，我哋介紹完衫咧就介紹褲俾大家啦。大家可以望到件衫真係超靚。咁件衫嘅話咧，佢物料咧就係運動面料嚟嘅，大家。運動面啲物料嘅，咁呢個佢叫做咧係嘅叫速乾微笑 T 啊，咁但係物料留意翻啦，佢運動面料係滑身超大彈性，大好有動，大家睇下啦，佢彈性係非常好，佢而家係着緊最細嘅 size，但係前面嘅彈性都係非常好，滑身速乾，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咧，如果咧你係平時係特別夏天啦，容易出汗嘅朋友仔，或者咧好驚熱嘅朋友仔，你唔需要擔心啦，呢個係4面超高彈性啦，仲係原生涼感面料，再加速乾面料，佢係比一般嘅呢個速乾衫再多1.6倍速乾，再加埋佢個物料，成個物料咧都係抑菌物料，即係抗菌物料啊！大家知道啦，流汗嘅話咧就容易有細菌㗎啦嘛，有異味嗰啲等等如此類推。咁呢一個咧，無論面料，佢除咗係速乾啦、涼感啦，再加埋5A 級嘅抑菌啊！咁你可以見到啦，我哋前面同後面咧都會有個一個好似微笑一個笑嘅一個口喺度，所以咧佢係有少少肉露出嚟，但係佢唔會走光嘅唔會走光，但係有個小性感風格出翻嚟，所以成件衫咧你見到啦，我哋做咗一個啦斜嘅小短袖喺翻度嘅，成件衫 show 到嘅身形係超級靚、超級好睇、大彈性。咁而家咧，妹妹係着住 S 碼上身啊嚇，咁靚太着 XL 着得到，我160高度。
我就160高度啦，然後係56 kg，我着到 XL。咁妹妹咧而家係着緊呢個50 kg 係168高度咧，佢就着緊 S 碼上身。Hello，大家好，鍾金德今日女裝啊，今日女裝，聽日都係女裝啊，我哋可以下次見面。同埋咧，我好快翻韓國啦，我大約咧係23號翻到韓國咧，到時就同大家開做好多特價款同埋新款嘅韓國衫，有男裝。好啦，睇翻下呢一個啦嚇，咁所以呢個款嘅話咧，靚太喺我哋所有款式，除咗我呢件罩衫呢之外，呢件咧係靚太個心頭好，真係好靚。非常好睇，我們後一點點你可以睇翻啦。如果你好似咧成身着緊呢個瑜伽衫咁樣啦，再加瑜伽褲，其實呢個款咧，如果你做 yoga 又好，或者做運動做 gym，你着佢係非常好睇，包你成個 yoga 房同埋成個 gym room 入邊，個個都金睛火眼望住你，因為真係超靚。咁但係除咗做運動着之外啦，其實如果你係行山啊，或者你平時出街着都完全冇問題，因為佢嘅面料啦係好舒服嘅呢個滑身㗎嚇，滑身面料。但係佢着出嚟，你係出街都完全係唔會唔 OK 嘅，一樣都係勁好睇。咁我哋呢個款啦，你見到阿毛毛而家着緊黑色啦。呢個關鍵字同大家講一講先嚇，就係 SM2065 啊嚇，佢係399蚊，399蚊 S 到 XL。我哋除咗毛毛而家着住一個超靚嘅黑色之外，我哋仲有白色。我哋叫阿毛毛着埋個白色俾大家睇。如果喺呢個 sample 有 SL 喺度，我都即刻着俾你哋睇，因為真係超靚。同埋我中意佢咧前面咧係比較特別啲，因為大家知道好多其實運動衫都比較沉悶啲噶嘛。但係我哋要做得呢個 California 嘅靚女嘅話咧，一樣要做翻呢個歐美超靚嘅運動健康風嘅話，佢哋有樣嘢咧係一定係好緊要嘅。除咗要運動 look 出到嚟啦，好 fresh 啊，好健康，好 young 感覺之外，最緊要咧要走 California 嗰個運動風路線，一定有小性感。但呢個小性感咧係露少肉，但唔係嗰啲露晒成個背脊啊，露晒勁高腰啊嗰隻小性感。我哋係呢隻小性感，係啦，健康小性感。所以咧呢個就可以做到俾你啦，俾大家睇埋阿妹妹着個白色上身，白色呢個上身都一樣超級好睇，着出嚟成個感覺咧係勁靚啊！大家見唔見到啊？同埋我俾大家睇下，大家好擔心佢會有冇大範式？你放心，無論你胸圍或者係可能係腰圍係幾多都好，佢一樣係超大彈性。咁妹妹而家都着緊 S 碼上身，係好靚係咪？超靚，同埋大家留意翻啦。如果咧阿毛毛而家咧着緊呢個高腰瑜伽褲，其實咧佢個褲去到咧啱啱好，其實去到個肚臍位左右嘅件衫個長度，件衫長度去到中腰肚臍位左右，所以佢唔會話係勁短嘅，放心。正常如果你係着高腰褲、中腰褲或者係瑜伽褲嘅話咧，你係唔會露到肉嘅。咁當然咧着翻低腰少少啦，就可以露翻少少肉出嚟啦。所以呢個款第一個款靚太強力推介俾地就係 SM2065 399蚊，呢個係靚太大愛款，因為呢個真係好特別同埋好靚，出街又得，做運動都得，一樣係咁好睇嘅大家。咁呢個款式咧就係 S 到 XL，有黑色同埋白色 ，SM2065 399蚊。好，然後下一款啦，下一款嘅話咧因為你穿這個在裡頭，然後先穿這個顏色吧。好，下一個款係靚太款。因為我着咗喺上身啦，我着咗上身嘅就係我身上面呢一款啦。我身上面呢一款嘅話咧，其實佢叫3合1功能啊。3合1功能點功能法咧？大家俾你哋睇一睇啦。其實呢個款咧，佢可以擺罩衫又得，因為但係咧留意翻啦，佢係比較薄少少噶。佢唔係完全全兜，但係有少少薄，所以入邊你要做翻打底。做翻打底有少少薄嘅，但係咧，所以點解呢個款其實你夏天都着到？因為有時候啦，一嚟你可以第一樣，你可以當佢平時罩衫着，譬如你去有 indoor 冷氣嘅地方，有時候可能做 gym，但係你唔係做啲好熱嗰啲咧，你有冷氣比較大嘅，有啲朋友仔係中意笠住嘅，甚至乎有啲朋友仔入邊係中意着貼身嘅。可能係吊帶啊，或者貼身嘅運動衫、吊帶衫等等，如此類推。外面你做運動，你去入去 gym room 嘅時候，你就可能一嘢摸咗外面件衫啦，入邊就着住可能係呢一個會露肚嘅款式小吊帶又好，或者其他唔同嘅吊帶衫都好啦，係咪先？咁但係你出街嘅，你可能做完 gym 啦。跟住你落街，或者你做 gym 前，你搭地鐵又好，搭巴士又好，搭乜車都好。咁你 on the way 過去嘅時候，你好少會真係成個一個 top 嘅款，或者一個小吊帶，其他唔同運動衫或者吊帶衫着喺外面嘅。通常你外面就可能笠一件衫，呢一件咧就好啱大家啦。因為其實你可以當佢防曬衫着又得，當普通有少少保暖嘅罩衫着都得，當佢運動衫、出街衫都完全冇問題嘅，就係佢可以跌雙邊拉落嚟跌膊。
單邊跌膊咯。同埋仲可以唔跌膊都得，完全唔跌膊都得。前面咧係一個小 V 㗎，呢度見唔見到我入邊個打底嚟㗎？係一個小 V 款嚟嘅，小 V款。咁而家俾大家睇下啦，我哋妹妹着上身嘅效果先。咁我呢件咧好多顏色，超多色。咁而家妹妹入邊咧係着住另外一條吊帶衫，佢吊帶衫咧我呢度都係有兩隻色嘅。咁轉頭晏啲講，我先講咗件面衫先。係啊，好靚啊，大家真係超好睇。你可以睇翻啦嚇，呢個咧叫做咧雲朵3合1罩衫。首先佢究竟咩特別咧？3合1功能啊嚇，佢呢個功能嘅話咧，你可以當佢就係有冷氣時候咧，俾外面啦，我哋做運動前、做運動後，你咪入邊唔想露得咁多肉出嚟嘅時候，你入邊可能係着件 top 嘅或者吊帶衫，你外面得一粒擋住，咁就變成一個出街衫可以着嘅。同埋留意翻咧，係呢個咧，佢會長身少少嘅。有啲朋友就係咧中意有時候咧，可能入邊着瑜伽褲咧，你想擋一擋個肚仔嘅位置，可能有個小肚腩仔，你想擋一擋嘅話，呢件咧係有少少長咧可以擋到，同埋最重點咧側邊你見唔到側邊呢個位置佢有得索少少咧，再綁翻蝴蝶結嘅。佢呢個就未綁啲沙吧，後生我陣時係啦，你可以綁翻個蝴蝶結仔，綁翻蝴蝶結仔就得啦。咁同埋咧，佢叫做咧寬鬆嘅版型，佢 M 同 L size，我都可以着 M size。你諗下，我有個大肚腩，佢可以超大彈性，大家去睇得。你可以望下，超大彈性。我哋望埋妹妹呢件啦，你可以睇到成件衫，妹妹都係着緊 M 碼上身啫。佢因為最細就 M 碼啦。側邊我哋望埋啦，旁邊係啦，你可以睇背旁邊你可以睇啦，超大彈性嘅件衫。所以嘅話咧，呢件衫咧係好啱。無論你係瘦嘅女仔定係有啲肉嘅女仔，你都可以駕馭到佢。你真係一件衫走天涯。但係我可以同大家講，你買咗佢之後，你忍唔住會同你買多幾隻色去襯衫啊！好似你見到啦，我係中意全黑 look 顯瘦啲嘅。而家我連埋條褲都係全黑嘅，底衫都係。但係如果你中意啲特別色系列，因為其實坊間你要買黑白色就容易買啦，啲運動風嘅健康風。但係你要買鮮色少少嘅靚啲特別色嘅，其實難買㗎。但我哋呢款衫咧，我除咗有黑色、白色之外啦，呢個 basic 一定有啦。我哋仲有黃色啦、淺紫色、深紫色俾大家選擇㗎嚇。呢個係好多隻靚色㗎 ，OK？ 佢可以遮住嘅拜拜肉啦，遮住你嘅手臂肉，遮住胃腩仔、肚腩仔，亦都可以啦。有啲寬鬆嘅呢個小性感風，休閒。小性感慵懶風啊，大家咁，但係咧留意翻啦，除咗佢有幾隻功能之外咧，其實佢個物料係好緊要，因為佢係用咗澳洲嘅美利奴羊毛，再加埋咧藍晶天絲混紡造成嘅物料，所以佢係滑身、超大彈性、唔焗身，好舒服嘅面料，亦都係透氣舒適。佢有個物料咧就係可以做到啦，透氣啦，唔焗身啦，跟住無論係做運動又好，定係平時當出街衫着都好，一年四季都可以着到啊！嚇，大家襯到出嚟嘅吸濕透氣。even 啦，就算係做完運動，你着佢都唔會容易咧係有受潮啊，或者啲汗味係焗到有異味出現咗嚟㗎嚇，佢唔會嘅。你就算夏天着佢咧都唔焗身嘅，因為佢係透氣嘅，大家透氣超大彈性款啊，大家好冇？好啦，咁呢一個嘅話咧，佢頭先都講咗係大 V 領，呢個係 V 嚟嘅，大 V 領，佢唔係圓領嚟㗎嚇，兩邊咧係有個 C 字位，呢邊可以索短得索翻上去少少都得嘅，可以綁翻蝴蝶結襯翻出嚟嘅效果，所以佢鬆身得嚟，但係咧佢可以顯到你顯瘦嘅喎，係啦，所以佢可以修飾你嘅肉咧，由百搭啦、顯瘦啦，咁同埋咧可以修飾埋頸部線條，露多少少鎖骨位置咧，顯落嚟咧你塊面會細啲，條頸又收長啲，同埋咧睇落去咧會成個視覺咧會拉長咗咧，顯瘦啲㗎，大家。佢件衫嘅物料咧，仲有呢個叫百萬微孔透氣物料啊，所以佢着上去，就算你夏天着，你都唔焗汗嘅，大家。咁啊手袖位置咧，其實你見唔見到啊？鬆手袖嚟㗎。鬆手袖嚟㗎，所以呢個手袖咧亦都係好舒服啦，亦都咧唔會焗身嘅。夏天咧，如果你有時候着嘅話咧，你都可以當防曬衫咁樣着又得。喺冷氣地方咧，亦都可以咧有少少輕微保暖效果喺翻度㗎嚇。佢有呢個2.5倍嘅超大彈力啊！我哋講多次啦，2.5倍嘅超大彈力啊，唔使夾1蚊㗎，佢本身都已經係好大彈性、好透氣㗎啦。同埋咧，美利奴羊毛咧，佢有天然抗菌功效㗎，可以吸附你咧出汗嘅異味啊，大家。
天然益菌，所以咧就算你長着佢，特別係做完運動後着佢，夏天着佢，你都唔使驚咧，你容易咧係有陣異味啊、汗味喺度啊，大家。咁佢亦都有好多隻靚色俾大家選擇，所以無論你係做運動啊、做 yoga、去行山啊、做 gym 前後着、去打網球嘅啊，或者平時當 casual 衫咁樣去襯嘅話，都一樣咁好睇。襯 yoga 褲、襯短褲、牛仔褲、襯裙都一樣冇問題㗎，呢個款式大家。咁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一共咧係有1、2、3、4、5、6隻色啊，有sorry 有5隻色喺度嘅，5隻顏色嘅嚇。咁你見到而家妹妹咧就係着住個淺鵝黃色啦，淺鵝黃嘅。另外我溫住晒咁，換個淺紫色俾大家睇睇。淺紫色俾大家望埋啦，佢呢件衫款咧，其實佢就有 M 同 L 兩個 size，M、L 兩個 size，但靚睇我56 kg 有個肚腩，仲要麒麟臂，你可以望下。我就算我有個肥手臂，我着 M size 我都有鬆動，M size 我都有鬆動，所以呢個咧就算係大碼 baby 都可以着到，加大碼 baby 都可以着到。咁我自己咧本身係平時都要着開呢個 M 至 L size，因為我係56 kg 啊嘛，有個肚腩仔。但係你可以見到啊，佢可以將個肚腩收飾翻都得㗎，腰圍都係，甚至乎我最唔中意露出嚟嘅呢個肉臂臂咧，都當大家收飾埋啦，好冇？好啦，咁呢個款我係強烈推介俾你哋嘅，係一定唔好錯過個款式啊！呢一個咁呢個款式咧，我同大家講個關鍵字先。等等啊，同大家講埋關鍵字。呢個款我哋關鍵字嚟啦，就係 SM2070。SM2070 啊，呢個款式，呢個款式咧一共係5隻顏色嘅 M、L 兩個 size。SM2070。SM2070。咁呢個款嘅話咧，等等啊，咦，啱啱個價錢行開咗添，等等。呢個款係290蚊，290蚊 SM2070，SM2070。後生我聽住，係啦，咁呢個款嘅話咧，頭先我所講啦，5隻顏色啦，有我而家身上面着住嘅黑色，俾大家睇睇個黑色先，睇清楚黑色啦。咁入邊咧其實你好簡單，你中意咧其實着 top 入得，着 top 嘅話直情係唔會露到呢個位啦，唔會露到呢個位，着 top 嘅。咁樣款啦，唔露即係你唔想入邊係你着 top 嗰入邊就唔會存在一件吊帶啦，咁你就可以露到成個一字肩嘅感覺啦，所以你可以當係一字肩衫着又得。咁掹翻落嚟，其實佢掹落嚟咧，佢唔會話好緊㗎，你見到好大彈性，但佢又唔會跌落嚟，即係佢唔會叫成個線咗膊啦，唔好睇嘅。手嘅都係微鬆，你將拉高手袖咁樣着，咁樣襯又可以。我着緊 M size，但係大量鬆動。左右兩邊都係大量鬆動，咁建議咧大家咧打翻件 top 咧喺打底，或者好似我咁樣襯翻小吊帶，亦都可以咁襯到出嚟啦一 set。咁而家黑色後面俾大家望望，佢冚到落嚟咧過晒盤骨㗎啦，前面有少少少嘅，前面有少少短啊，有少少短，唔係有少少短，前面係唔短嘅，係有啲長嘅，大家唔短嘅嚇，大家你要睇翻。所以前面嘅話其實咧，我着我高到160咧，佢係冚到落嚟呢個位㗎啦，大髀。上呢個叫做冚到嚟大髀中間少少嘅位置啦，大髀中上少少位置，即係呢度見唔到最長嘅位置係落到嚟呢度㗎啦。我而家着緊 M size 160高度，最長嘅位去到我手而家呢個位置，手而家呢個位置啦，大家 OK 可唔可以睇翻？所以其實呢個款咧係超級無敵霹靂好襯，我覺得有少少係慵懶小性感風嘅感覺出翻嚟。所以你諗下啦，做運動 look 你都可以有唔同嘅配搭出嚟，就唔使成日咁沉悶咯，淨係好似 Nike 啊，定係講緊Adidas 嗰啲風格。我哋要變翻好似 California 嘅呢一個咧靚女運動健康風格，就一定要帶點少少小性感，但係記得喎係不經意嗰隻健康小性感咧，先而家係時下最流行嘅款式嚟嘅，大家。好啦，我哋睇埋啦，妹妹着個紫色上身，咁佢而家咧就真係拉咗係一字肩，紫色上身效果。呢個淺紫色咧好好睇嘅，大家你可以望到，如果你兩邊咧都係咧綁咗繩嘅話咧，你仲可以做到個 U 嘅效果。呢個淺紫色咧容易睇啲，呢個 U 效果，所以你好少咧有啲運動風咧着出嚟嘅衫係有埋咁多唔同嘅靚色俾大家選擇。呢啲顏色同埋款式咧，仲要係咧物料超好之餘啦，唔係普通物料喎，係好高質嘅物料。如果因為佢本身係幫大牌做代工廠咁樣呢個品牌，如果你係其他品牌嘅話咧，講緊嘅價錢已經起碼3倍以上㗎啦。但係我哋呢個款式嘅話，而家只需要咧都係咁優惠嘅價錢咧，就可以俾到大家。同埋我真係好建議大家可以買多幾隻顏色去替換去襯，因為真係太好襯，同埋功能實在太好用啦，大家。你可唔可以睇一次啦？而家妹妹係着住個淺紫色上身，同埋咧你可以望下佢而家一字肩係咁嘅效果啦。但係如果我哋拉翻一邊單邊
都一樣係咁好睇，係咪啊？我已經係想像到咧，你好似咧啱啱喺 IFC 咧去完 Pure 嗰個 gym 嗰度做完 gym 落街個效果，嗱落到商場，所以有時候咧，如果我哋就算做完 gym，你想喺周圍行下食下嘢嘅，你一件罩衫喺外面，即刻完全冇問題，成個風格係超靚超好睇。咁我哋咧除咗淺紫色之外，我哋仲有個深紫色。深紫色換埋俾大家睇睇啦，對，換埋俾大家睇啦。講多次呢個靚太強推款就係 SM2070 290蚊一件，290蚊真係超級好着。我非常建議大家呢件你真係唔好錯過。頭先除咗第一件啦，微笑有個窿窿嗰件款啦，嗰件類似 T 款啦，呢一件罩衫款我真係強力覺得你真係着上身，你係會忍唔住再買多幾隻顏色，因為好難得你係揾到咁靚嘅物料，仲要係咁舒適、長輕百搭嘅款式，同埋咧而家咧真係好流行咧呢個好似 R 啊，同埋咧 Lululemon 嘅小性感嘅運動風啊。咁當然佢好多嗰啲咧衫都唔係一定係性感㗎啦，未必有性感，即係好正常嘅運動衫。但係我覺得如果既然我哋得買得運動衫嘅物料、運動衫嘅級數，唔係講緊普通運動衫喎，係好似 Lululemon 同等級數或者 R 同等級數嗰啲喎，但係你又可以做到一個健康小性感嘅 California 嘅運動健康風嘅話咧，點解唔着啫？係咪先？超靚啊！真係大家，但係講緊如果其他類似咁樣嘅質素嘅品牌已經要好貴㗎啦，我哋俾到同一等級嘅物料級數大家。好啦，你望下埋啦，阿 Mo 而家係着緊呢個咧就好似深紫色，其實佢有少少深紫棗紅嘅感覺咁樣，我覺得。我睇下個顏色先啦嚇，佢叫做深紫深紫色呢一個，咁所以大家你可以睇翻咧，如果大家中意深色嘅話咧，呢個款都靚。因為好少運動衫咧，佢有做到淺鵝黃色啦、淺紫色同埋呢隻深紫色嘅，真心少有㗎嚇。大家呢個顏色同埋都係非常好，同埋好顯白嘅呢隻顏色，着到出嚟成個效果。咁你可以望到啦，我哋而家一字肩嘅效果，另外我哋單肩嘅效果，睇睇單肩成個感覺。跟住啦嚇，我哋再望埋呢邊，如果你拉埋上去都完全冇問題嘅。拉埋上去嘅話咧，呢度咧係有個小 V 領小 V 領嚟嘅，所以其實一個大小 V， 有少少接近圓啦，但係其實佢有少少 V 喺翻呢個位置，所以就算你唔拉低佢都完全冇問題，一樣咁好襯咁好睇啊！我哋望下呢個側面旁邊，側邊，對。呢邊同埋後面望埋啦，我哋望埋成個效果都咁靚。好啦，最後俾大家睇埋個白色大恤啊！最後俾大家望埋個白色啊下呢一個款式。呢個咧色咧，我叫妹妹咧着晒咁多隻顏色俾大家睇，因為呢個款真係太好睇啦，真係太靚，所以咧每隻色都試一試俾大家望下，咁你可以睇晒邊一隻顏色上身效果啦，同埋睇翻邊一隻款你最中意啦。咁介紹完罩衫之後咧，就到入邊呢件啦。入邊呢件打底，咁其實咧你留意翻啦，等緊落嚟咧，我哋咧講完呢件白色罩衫之後咧，跟住落嚟嘅款式咧就係大家恆常百搭，一定會着到用到，無論你係真用嚟當打底衫着又得，當面衫着又得，當運動衫着又得，你去做 gym 做瑜伽，甚至乎去行山，你都可以打卡影相嘅靚基礎款。非常靚色基礎款，同埋呢基礎款咧，你係一件你可以着10年都唔過時嘅款式嚟嘅，係超百搭彈性啦，有啲咧仲要係透氣或者有抗菌嘅功效喺翻度嘅，咁啊亦都可以俾大家睇睇啦嚇，佢彈性真係超靚超好噶。咁我哋望埋呢個白色基礎款，你睇翻啦，罩衫白色基礎款，咁有啲朋友仔咧，如果你中意加叫做好似純正啲啊。係啦 ，pure 啲嘅話咧，其實白色咧一樣係咁好睇。如果你入邊咧撞翻鮮色少少咧，等間落嚟咧，我哋仲有其他唔同嘅呢個面衫款嘅，可以着喺入邊嘅。咁有啲鮮色少少嘅款式嘅話咧，你都啱襯翻呢個白色咧撞翻出嚟嘅效果咧，都一樣咁好睇。呢個款就係 SM2070，打一次 SM2070啊，298蚊，298蚊啊，大家呢個款。係啦，298蚊 SM2070。好啦，然後我哋下一個啦，下一個就入邊嗰件啦，魚肚那個，就幫你做先。係啦，入邊嗰件嘅話就 exactly 我而家入邊呢一件啦，俾大家睇睇啦嚇。我講一講，揾翻個關鍵字出嚟先。等等，我入邊呢一件咧個關鍵字咧係 SM2072 228蚊。228蚊 S 到 XL， 咁但係靚太咧，雖然我係56kg 啦嚇，但我都着緊 S 碼。但你可以睇翻啦，入邊呢一件，
我唔成件剝啦，因為有我麒麟臂。麒麟臂等間妹妹剝俾大家睇到啦。但你可以睇翻我而家着緊 S 碼，但你見唔見到成個彈性？成個彈性非常好。我160高度着緊 S 碼咧，都係冚過盤骨，成件係超大彈性直間紋嘅。所以你諗下，佢係有個成個咧修身效果。我着 S 碼都着到啊，大家。咁但係如果你中意鬆身少少嘅話咧，其實我會正常我就起碼揀 M 嘅，我起碼揀 M。但我 S 我都着得入，我仲要講緊我有肚腩仔56 kg。咁而家我哋望下妹妹着住 M 碼上身，妹妹咧因為呢個兩隻色嘅，一隻色咧就係呢個好似有少少米色感覺啦。米地色嘅，咁另外一隻色咧就我頭先着住嘅全黑色啦 ，size 係 S 到 XL，但係佢無敵大彈性，你可以睇翻啦嚇，我哋旁邊睇睇，你見到成件超大彈性，無論兩側都係噶啦，佢做翻呢條帶咧係咁樣嘅肩帶嘅，個肩帶有少少微粗啦，唔係話勁粗嘅一個 V 領肩帶，咁但係咧你可以望埋落去直間紋啦個款式啦，但係咧佢 V 領咧唔會走光嘅，唔會走光個 V 領嚟嘅，亦都係啦嚇超大彈性滑身面料顯瘦嘅 cutting， 所以就算我着咧都係顯瘦㗎，同埋呢個款咧我中意咧佢側邊呢個位置咧，我哋旁邊係啦，側邊呢個位佢咧叫做咧佢唔會話太低咧，唔會容易走光非常舒服，又可以遮到咧賦予少少肉喺翻呢個位置，佢可以拉長翻啦個頸部線條啦，露翻啲鎖骨出嚟嘅，係非常百搭好睇。無論你當呢個款咧，仲要係講緊咧，你係可以直接當面衫着㗎。當然你中意做打底冇問題，但係佢成個物料咧係可以直接當面衫着。直接同翻拉上，直接當面衫着都完全冇問題，佢就唔使較長短嘅啦，冇長短俾你較嘅，後面露翻個大 U 位出翻嚟啦，成個腰部線條出翻嚟都係非常靚，亦都係好好睇嘅大家。咁所以咧呢個款式你係超高大彈性，滑身舒服，平時日常着又得，當 yoga 衫當運動衫着都完全冇問題，顯翻呢個咧線條出嚟好睇之餘啦，仲係滑身大彈性嘅面料，唔焗身嘅喎通爽焗身。唔焗身，內着唔容易變形㗎嚇呢個款式，兩隻顏色呢個就係燕麥米色同埋我身上面嘅黑色啦，大家呢個款式 S 到 XL，關鍵字係 SM2072，228蚊一件，228蚊呢個款式，但係我覺得呢個款咧真係極爆好襯，因為你點都可以着到，你睇我個黑色同埋頭先呢個啦，好似係燕麥米色左右啦，都係你見到我哋頭先襯我哋咁多件罩衫都一樣係冇問題，超靚嘅款式。好啦，咁除咗呢一件啦，接住落嚟會介紹以下有唔同嘅上身衫，最後就介紹我哋有唔同嘅瑜伽褲款啦嚇。我擺先啦咁，下一個啦，講翻你個吊帶就係 SM2072 228蚊，兩隻色 S 到 XL， 靚太着緊 S 碼，妹妹着緊 M 碼，我着 S 都着到，不過如果鬆身少少我就會着 M size 會更加好。咁接住落嚟咧就下一件衫啦。下一件衫嘅話咧就係呢一個短翻身少少嘅款式，短翻身少少嘅大家大家話咧，我哋今日嘅款式嘅話，全部 quality 都係好高質嘅，係直情啦，同頭先所講啦，我哋呢個品牌係幫 Lululemon 同埋幫呢個Villa 去做代工嘅工廠，佢哋自家品牌出翻嚟嘅，所以質素大家可以放心，係大牌質素，但係只需要大牌1/4同埋1/3嘅價錢左右，所以係好實惠，同埋係長興百搭款。我哋望下妹妹而家上身呢件好靚，超靚，我中意呢啲咧。就咁咧，好簡單嘅設計，但係你可以見到有少少小心機嘅呢個 cutting 位置，已經可以做出嚟成件衫咧係好特別，亦都好睇，仲可以當出街衫着。咁當然啦，你好似咁樣襯翻 yoga 褲已經冇問題啦，係咪先？無論你係着去做 gym、做運動、做 yoga 都已經係好出色啦。再打卡影相勁靚，行山都冇問題啊！大家，因為你唔好以為咧，佢件衫可以做到好似出街衫咁樣喎，其實佢亦都係滑身嘅運動衫面料。留意翻佢係5A 級嘅抑菌除異味嘅物料。我而家我用呢啲點點，你可以睇翻成件衫係好大彈性，同埋佢嘅收腰顯身型嘅款式。咁佢仲用咗5A 級嘅抑菌，即係抗菌之餘，仲催臭味。即係就算你咧可能夏天啦着，你係容易去行山啊、做運動係出汗嘅，佢件衫都唔會有異味喺度，非常大彈性，係涼感面料，再加速乾面料喺翻度啊！大家，佢嘅散熱性咧係高於國際嘅標準1.6倍嘅，所以你做運動佢唔會黐身，唔會立心，佢係仲要係運動衫嘅滑身面料，舒服之餘，呢個款咧仲唔會點透肉添㗎，唔會點透肉，同埋我好中意樣嘢咧就係旁邊。
有睇好，見面到佢特別係高啲嘅 U 啊，高啲嘅位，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唔使驚容易走光啦。呢個位嘅話咧係貼服嘅身形，佢唔會勒住個下啦，唔會勒住個架底之餘咧，你就唔使驚咧露到側邊啲腐乳肉肉啊，或者咧係講緊驚會尷尬走光，唔會嘅。咁但係留意翻佢呢個款係比較高腰翻少少嘅，高腰翻少少，所以咧佢會露到少少肉肉。如果你係着中腰嘅話咧，咁你可能會露到少少肉肉啦。咁如果你着高腰多啲嘅話，就可以冚到。但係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有少少輕微露到個腰位少少肉肉，但係你可以望到上身呢啲位置咧，係完全唔會容易走光。係啦，你做運動都唔會走光嘅款式，但係你可以望到呢個位置，我哋請多一點點。你可以大家近睇啲嘅，你見到呢個位咧，佢係有個閘位收入去㗎，佢係車入去有個小閘位，另外呢邊都係有個小閘位喺度嘅，所以呢個就係個小心機啦，大家。呢個閘位出翻嚟咧，顯翻個身形咧，係有少少收腰嘅視覺效果，同埋好靚㗎。佢就唔係一般咧普通嗰啲運動衫咁樣啦，所以諗下佢出色嘅出色在佢嘅 design 可以係好簡單，但係簡單得嚟就會有驚喜，可以令到你身形係顯示出嚟係非常好睇。但留意翻大家呢個係有黑白兩隻色嘅，不過黑色咧現場冇實物啦，黑色現場冇實物，咁可以睇我哋官網圖片，我哋官網圖片咧有埋黑色 show 埋出嚟㗎啦，大家全黑或者全白，咁呢個叫 H 型無袖款啊，大家。無袖款嘅呢一個，咁呢個款式嘅話咧，我哋係有4個 size，S 到 XL，S 到 XL， 靚太可以着到 XL 啊，留意翻。同埋如果你想知道每個 size 咧幾多 cm 乘幾多 cm， 記得睇埋我哋官網啦，因為我哋官網有埋資料喺翻度㗎啦。呢個款式我哋關鍵字係 SM2064，SM2064 兩隻色 S 到 XL，399蚊 SM2064，咁我而家着緊細碼上身嘅。好，然後我哋下一個啦，下一個款式就係我哋嘅雞翼袖款，但留意翻啦，我哋下一個款式咧接住落嚟嘅，我哋就係雞翼袖款啦。咁雞翼袖款咧，仲係有吊帶款式喺度嘅。接住落嚟款式咧就係類似我入邊吊帶款嗰啲款式，物料都係類近，都係好似直架紋啦，但係超舒服。佢唔係普通棉質面料嚟㗎，佢唔係嚟嘅，其實佢係類似咧係運動衫面料，但係棉同運動衫面料中間嘅介乎，就唔似我哋頭先白色啊妹妹着上身件，頭先白色嗰件係滑面面料，呢個唔係嘅，佢類似係運動衫再加棉質面料 mix 埋出嚟，但係超大彈性，亦都係好舒服嘅款式。所以等間落嚟嗰啲，你唔好以為佢係普通衫，其實佢唔係嘅，佢係可以俾你做運動嘅衫，亦都可以俾你着出街都得冇問題嘅款式。我哋睇下妹妹而家着上身嘅效果啦，你可以睇到啦，而家呢件衫嘅話，我哋有好多隻顏色。好多隻色，但你唔好以為咧佢着出嚟係咪好似好斯文咁樣啦？即係其實你着翻工都得，你下身咧換條斯文嘅，可能係 A 字裙啊、翻工裙啊、西褲咧，你已經可以翻工啦。大家係咪？咁但係其實佢係可以當運動衫着㗎，佢直架紋啦，滑身舒服嘅面料，滑身舒服嘅大家，呢個叫中領氣質小背心。咁呢個款式咧，我哋都係4個 size S 到 XL， 但係你可以望下，佢彈性係超大彈性，唔會嘅，你邊度係？超大彈性嘅款式，佢嘅長度咧係啱啱好到盤骨㗎啦，盤骨長度嘅。但留意翻呢個款啦，呢個款咧你係咧收身，但係唔緊身，包覆度係非常好，同埋咧佢個領位咧，佢做咗個小領位喺度，佢唔係高領，唔會拉住條頸嘅，大家有個小領位喺度。咁呢個小領位咧，可以修飾翻成個比例身形比例喺度嘅，佢唔焗身啦，透氣舒適啦，同埋唔容易變形嘅款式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呢個亦都係顯身形，有個修身感覺之餘，但係佢一啲都唔會話貼晒身，亦都唔會咧會壓住身體啊或者必肉嗰啲咧，唔會嘅，成個彈性係好好。但不過佢個 cutting 咧做出嚟係好顯身形，特別係腰線係好靚嘅。所以呢個款式嘅話咧，大家可以望到佢嘅甲位側邊呢度，佢都同你做咗加高㗎，加高，所以佢唔會容易走光之餘咧，亦都可以修飾到你側邊腐乳肉肉啦。唔似其他啲打底衫一嘢就好低嘅，會容易露到個 bra 位，佢唔會嘅成個款式。咁你可以見到着出嚟嘅話咧，無論你係要做運動又好，出街都好，返工都可以着到，係非常百搭好睇嘅款式。1年4季都可以夏天就唔係，冬天就唔啱啦。咁但係講緊咧，你其餘時間嘅話，你着都係完全冇問題，係長興着幾多年都唔會過時嘅款式。甚至乎你返工着住佢，你放工你走去你嘅 Pure 或者其他啲咧做 gym 嘅地方，即刻去做 gym 都唔使換衫啦，因為你可以直情着住呢件去做運動都冇問題嘅。佢係可以做運動嘅款式嚟㗎，大家。呢個款，咁呢個款咧，我哋有好多隻色。咁譬如妹妹而家着住一個咧好鮮嫩嘅粉色啦。咁另外我哋換個粉藍色俾大家望下。
換幾隻色俾你望啦。咁嚟緊落嚟咧，我哋有幾個款唔同 cutting 都係一樣咁嘅物料啊，成個 texture 啊個感覺望上去咧都係一樣嘅，但顏色咧有好多唔同嘅 colourful 顏色，咁睇翻你自己中意邊隻顏色啦。係啦，咁我哋可以唔同款式，但換一換呢個俾大家睇，俾大家望下先。呢個小領款叫中領啦，但係其實冇咁高。矮嘅，大家唔焗身，夏天唔會頂，同埋佢唔會勒住條頸，係舒服嘅，好大彈性。關鍵字咧就係 SM2063，SM2063 有5隻顏色嘅，價錢298蚊，298蚊啊！所以留意翻，佢唔係普通嘅棉質衫，佢唔係，佢係做可以咧 mix 埋，係做咗運動物料再加棉質 mix 埋嘅感覺手感喺度㗎。當棉衫着又得，當運動衫着都冇問題。佢唔係普通打底衫嗰啲嚟㗎嚇。好啦，我哋望下啦，我哋另外着個粉藍色啦。粉藍色上身效果，咁呢個咧就係 SM2063 嘅粉藍色上身，長度唔需要擔心㗎啦，你真係平時斯文着都可以襯到，翻工出街着都冇問題，超好睇嘅。除咗粉藍色之外嘅話咧，我哋仲有換下嘅顏色，換埋個灰色俾大家望一望。換埋個灰色俾大家望啦嚇，咁我哋一共係有5隻色嘅。頭先一開頭咧，仲有個粉紅色啦，跟住第2隻色粉藍色啦。其實佢仲有個好特別嘅顏色，就係一隻綠色。呢隻綠色咧係咪好 sharp 啊？好少有呢隻咁 sharp 嘅顏色。呢個綠色啦，同埋我哋再嚟，仲有個百搭黑啦。點可以冇咗黑色咧？一定要有黑色㗎嘛，係咪先？黑色呢一個呢個款式啊，咁睇翻你自己中意邊隻顏色啦。黑色其實你真係用嚟翻工都得，絕對可以啊！大家俾大家睇埋阿妹着㗎呢一個灰色上身，灰色都係可以翻工出街都完全冇問題。非常百搭好睇，你都見佢而家襯條瑜伽褲咁樣襯咧，已經完全係 OK 啦。好，換埋最後個黑色俾大家望望，嘿，幫手換埋個黑色俾大家望一望下呢一個。好，跟住啦嚇，佢換埋個黑色，我哋嚟緊就着關節人㗎，你先着個關節人㗎，你先關節黑，等一下短的話換黑還有難度60。好，跟住而家妹妹換埋個黑色樽領個小中領俾大家望埋先啊，黑色小中領，關鍵字講多次嚇 ，SM2063 啊呢個款，哇黑色件好睇啊！而家妹妹換咗上身，超好睇同埋好顯身嘅。我想講咧，如果咧你想一望咧望出去咧，你成個即係無論你係做運動嗰陣又好啦，做even 你着嚟跳舞都得嘅，大家做運動又好定係當平時翻工衫着，平時出街衫着，呢件真係超顯身型，大家望下黑色上身，係唔係啊？大家係非常顯身型，超好睇。所以呢件衫嘅話咧，平時大家要知道，一件衫除咗物料好重要之外，其實個 cutting 都非常非常緊要。呢個款咧，佢就可以做到俾大家啦嚇，成個 cutting 係好 perfect 嘅，顯身型。佢仲要咧係可以幫你遮肉啊，所以咧就算有兔仔肉嗰啲嘅話，你都唔需要擔心。佢顯到出嚟好似好收身、好貼心，但係其實佢可以做到鬆，佢係鬆鬆地嘅，唔會係貼到實晒嗰啲嚟㗎，成個係超大彈性㗎，好唔好？好啦，呢個就係黑色，所以係一共係5隻顏色啊 SM2063 298蚊。咁除咗呢個款啦，我哋有個小中領啦，再加埋咧長度咧係冚過咗盤骨㗎啦，冚過盤骨㗎，過中腰嘅大家。咁其實我哋仲有一個款咧，就係短身少少嘅，短身少少㗎嚇，短身少少咧就係下一款啦，下一款。短身少少，等等啊！我睇下個關鍵字先。短身少少呢個，下一個就係 SM2061 啦，大家可以睇下啦呢一個。咁呢一個嘅話咧，你可以見到啊，呢個 SM2061嘅話咧，佢係一共有5隻顏色嘅。5隻色㗎嚇，咁我而家着緊係黑色上身，所以你可以明顯見到頭先個圓領嗰個中領款啦，同埋呢一個咁樣你可以見到成個大呢個叫做小，佢又唔可以叫，因為我哋等間仲有個大圓領，等間有大圓領，呢個咧我叫佢叫中圓領啦，中圓領啦，咁咧同埋加埋咧，你見到佢哋平時嘅雞翼袖款式咁樣嘅。雞翼袖款式咁樣，但係留意翻啦，佢有少啲個小心思嘅，有個小性感心思，佢就做咗一個前短後長小開叉。
前短後長我哋可以拉低少少，你可以見到啦個分別，前短後長少開叉喺度，所以咧大家可以望到前面，如果你身形咧你中意前面露個小蠻腰小肉肉嘅話咧，呢個款佢係小健康風之餘啦，後面咧就長啲嘅，所以可以冚翻㗎啦，冚到落中腰嘅大家。但係前面你可以見到小開叉、小性感，成個感覺係又唔同晒啦啊！所以佢哋係小心思喺度，所以你喺平凡中簡約中係會有啲心思特別。小性感露花出嚟，我好中意呢個小開叉，呢個側邊嘅腰仔咧好誘人啊！即刻成個感覺係咪先？但係上身嘅話咧係一個叫做健康風格嘅小性感啊！大家咁呢個款式咧就係 S 到 XL，S 到 XL 咁可以着住 S 碼上身嘅，關鍵字係 SM2061，SM2061 咁樣黑色啊更加顯瘦百搭啦，點樣襯都無敵咁好襯㗎啦！好似見到一條咁樣黑色瑜伽褲已經搞掂啦，即刻就可以做運動、做 gym、跳舞乜都得啊！大家咁當然啦，朋友仔。如果你中意可能襯條熱褲啊、短牛仔褲嘅，當上身着外穿得唔得？可以，因為佢唔係當打底衫着㗎，你係可以直接當面衫咁樣着都完全冇問題㗎嚇。咁我哋除咗黑色呢個款式之外咧，我哋仲有我哋有綠色啦、粉藍色啦，跟住咧我哋有冰川灰啦、灰色啦，同埋我哋有個天空藍嘅天空藍俾大家睇睇啦。我哋先望下個天空藍色先。其實頭先我哋嘅中領款啊，呢個中嘅呢個領款同埋我哋呢個款式嘅顏色都係一樣嘅，都係一樣有咁多隻色，不過個 cutting 同埋款式係唔一樣，睇翻你自己中意邊隻款式啦。咁我哋粉藍色，同埋你可以近睇啲物料，見到佢小直架紋㗎，但佢唔係棉質嘅，大家留意翻唔同㗎，同埋個彈性係彈到離晒大譜啊！我手上面攞住個 S 碼啦，但你可以望下啦，大家睇下彈性。S 碼嘅彈性，所以點解同大家講？佢你唔好當佢普通棉質衫，佢唔係，佢就算 S 碼，佢彈性都係非常良好，非常好嘅。大家你望下，好大彈性㗎，超大彈性。我入邊咧都係着緊 S 碼，但我彈性都係好到不得了，好到不得了㗎，大家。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呢個咧佢容納包容力係好好，好舒服，好滑身透氣嘅。咁我哋除咗粉藍色之外啦，我哋仲有灰色呢個。同埋阿妹妹上身睇下啦，我哋嘅綠色上身效果，綠色嘅呢一個，咁所以大家咧，如果中意特別色嘅朋友仔咧，你可以考慮啦，因為呢啲顏色咧出面坊間真係少有，咁黑色一定係百搭啦，大家，咁但係我哋仲有個米白色，不過米白色咧現場冇實物啦。白色款現場冇實物啦，咁大家可以上我哋官網睇啦，米白色。好啦，我哋一共5隻顏色啊嚇，大家前短後長啊嚇，大家。同埋咧，佢腋下咧係做咗加高嘅設計，都係可以幫你咧修飾你個呢個腋下嘅肉位置啦，冇咁容易走光啦，同埋可以遮到富裕嘅肉嘅大家。好啦，同埋留意翻佢呢個款式嘅話咧，佢成個都係超級舒服，係用咗10%嘅萊卡仿棉攞感嘅感覺，高彈性，唔容易變形，亦都係透氣速乾，出汗都唔使驚款嘅大家。好啦，呢個就係 SM2061，SM2061 298蚊。然後我哋下一個啦，下一個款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大 U 領啦，大 U 領嘅背心款，關鍵字咧就係 SM2062 嘅，佢嘅顏色有7隻色，再多啲7個顏色 ，size 都係 S 到 XL 嘅。咁我哋大 U 領嘅話咧，佢就亦都可以令到你個頸部線條啦，睇落去條頸好似收長啲啦，露多少少鎖骨。你發現咧，其實露多少少鎖骨嘅位置咧，視覺上係會再你顯瘦啲㗎，再顯瘦少少。同埋咧，亦都係咧頭先所有款式，無論你內穿啦，好似配件我哋咁樣嘅罩衫啦，內穿外搭當棉衫着，出街着翻呢個出街着啦，去旅行着啦，去做運動着啦，去 yoga 去行山着，完全都冇問題。你打卡影相都係非常一流好睇嘅，大家俾大家睇睇啦。我哋嘅大圓領。呢個就大圓領啦，大家呢個大圓領嘅話咧，可以睇到，當然咧係都係唔容易走光嘅，但係佢設計咧特登做咗呢個大 U 圓領咧，你可以見到露多啲鎖骨嘅位置咧，亦都係可以拉高嘅線條啦，令到你咧係見到更加靚嘅頸線位，同埋咧成個鎖骨係好顯瘦嘅，外穿內搭都一樣可以啦。做咗加闊肩帶，因為有啲朋友仔咧可能做 gym 又好，做運動啊，或者你行山都好，喂我唔係成日想着 top 款嘅喎，我真係中意着翻普通嘅吊帶 bra 款，我又唔想露條吊帶出嚟俾人見。
見到嘅，呢個啱晒你啦，因為佢可以遮住你嘅 bra 嘅肩帶啊，大家唔需要再換其他 bra 去着啦。咁同埋啦，佢唔容易跌膊嘅件衫，唔容易跌膊啦，着出嚟咧亦都係好舒適。你就算平時可能你翻工，你外面襯件恤衫，或者襯啲絲紋衫、襯啲針織衫嘅呢件咧，就算你剝咗外面件褸、外面件衫，你就咁露住呢件衫出嚟，佢係可以外穿嘅款式嚟㗎，唔尷尬，因為佢係有少少直間紋喺外面嘅，亦都咧佢仲要係講緊咧仿棉裸感嘅高大彈性啦。咁同埋咧係吸濕排汗嘅，吸濕排汗非常大彈力，一模一樣啦，全部都係高彈力，非常高彈力嘅款式。同埋咧佢唔會起毛球㗎，唔會起粒粒毛球啦，吸濕排汗完全係一流都冇問題嘅。我哋除咗灰色之外，粉紅色我哋仲有咩顏色咧？我頭先一個叫冰川灰啦，我哋仲有米白色啦、黑色啦、黑色、米白色、純白色、粉色。跟住係芥末綠色，同埋我哋有個天空藍，仲有一個係粉紅色嘅。我哋一共係7隻顏色，所以白色都有白色同埋米白色兩隻色俾你選擇，睇翻你自己中意邊隻顏色啦。價錢係298蚊，298蚊 SM2062，SM2062。而呢條 line 呢啲款咧係佢哋一直都出緊咧爆單款嘅款式嚟嘅。因為實在太好着啦，好多人買一件跟住忍唔住咧就包色買多啲顏色翻去襯衫，成個物料係好舒適嘅，同你平時一般出面睇嗰啲係完全唔一樣嘅，大家完全唔同嘅物料，都係好似咧介乎咧似運動衫同埋棉質衫中間，所以摸上身係滑身，唔會起毛球嘅呢個超高彈性嘅面料嚟，大家仲係速乾啦，同埋咧係呢個容易乾，係透氣、大彈性、舒服嘅面料嚟嘅。你見我着粉紅色上身啦。呢啲特別顏色，所以諗下就咁着嚟做運動完全冇問題，當底衫着又得，當面衫着都得嘅款式啊，係非常好襯，一件衫走天涯，即係着10年都唔會過時，佢仲要唔起毛球，唔容易變形嘅。除咗粉紅色之外，我哋着埋個粉藍色俾大家望望，粉藍。着埋粉藍色俾大家睇一睇啦嚇，好啦，跟住呢一個講多次啦嚇，就係 SM2062 嘅款式，咁就係。有 S 到 XL，S 到 XL，298蚊，7隻顏色，7個顏色，係啊，好靚啊，同埋妹妹都好靚，佢着上身好好睇，太漂亮啦你，佢着上身係真係着出嘅優點咧係非常靚，但諗下喎，妹妹係瘦啲啦，身形好啦，但我自己我係肉人嚟噶嘛，我係肥底噶嘛，但我肥底着出嚟咧，喂都 OK 喎，我覺得顯瘦啊，真係顯瘦，所以你今次批衫咧，就算你有啲肉地咧，佢都可以令到你身形出，因為佢啲衫嘅 cutting 係非常好，所以佢顯到你身形一出到嚟咧，係真係顯瘦翻出嚟㗎，真係超好睇。我哋望埋啦下一個呢一個就係一樣款啦，都係 SM2062 粉藍色，所以呢啲顏色就特別啲咯。出面都少有啲㗎，大家咁你可以睇翻邊一個款啱你啦，就 SM2062嘅。OK， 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介紹褲款啦。介紹褲款，你穿這個吧，你穿這個還有這個褲款咧就係你睇你頭先一路做直播咧。一路着咗上身呢一個啦，咁呢條褲咧，我想講，你都唔好以為係普通一條短褲，佢唔係啊 ，sorry， 佢成條褲咧彈性係好到你爆炸，哎呀參首歌好到你爆炸，好高大彈性，我俾大家望一望啦，成個物料，因為佢兩隻色嘅，係咪兩隻色啊？好似係兩隻色，我望多次先啦嚇，我驚我自己睇錯，等等先講咗條褲先，條褲嘅話咧，佢兩隻色嘅 size 係S 到 L 碼。S 到 L 碼條褲咧係涼感親膚短褲 SM2071 大家兩隻色嘅呢一個短褲，但我俾大家睇一睇先，條短褲咧你唔好以為係普通短褲，佢唔係啊，大家好 impress 我，你着咗上身咧你唔想剝落嚟，佢係軟綿綿㗎。佢軟綿綿好似雲朵咁㗎，大家，但係咧佢又唔似平時咧，因為涼感短褲啦，但係坊間好多運動褲嘅涼感咧係有啲爽身感覺㗎，即係好似啲唰唰聲嘅爽身感覺，但係唔係，佢摸上手係軟綿綿嘅感覺之餘咧，仲要係講緊佢彈性係好到爆炸，佢係超大彈性，佢橡筋腰啦，但係佢彈性係大到咩地步啦？俾大家望下。呢個其中一個褲腳啫喎，大家另外一個窿喺度喎，你望下個彈性，佢彈性係好到癲咗。出面好多涼感面料嘅褲咧，未必咧講緊可能橡筋腰啦，但係未必係講緊呢個褲身物料都有彈性。佢唔係，佢成個彈性係巨犀利啊！
巨犀利啊！大家，所以你只可想而知我着上身有幾舒服。如果你多啲肉地嘅朋友仔咧，更加係舒服到爆炸。咁佢成個呢個位置咧，佢都係橡筋腰嘅，橡筋腰啦。咁橡筋腰嘅話咧，佢入邊咧佢就冇再有副繩啦，冇副繩嘅，但係佢橡筋腰都好舒服。同埋我中意佢位咧就係咧，你可以望到佢腰後面呢個係腰背後面，腰背後面咧佢橡筋係咁樣嘅，但係佢前面正面嘅話咧，你見唔見到？佢位係滑面嘅，平面嘅，所以咧你前面個位嘅話咧，佢修飾翻呢個滑面咧嗰邊咧係會再靚啲嘅，佢就冇嗰條橡筋位，呢個係背面，呢個係正面滑面嘅嚇大家。咁佢再加翻咧兩邊係有褲袋，同埋咧佢就冇 logo 喺度嘅，冇 logo。不過咧你可以睇翻啦，嚟緊兩個褲袋呢個位。兩個褲袋，但係留意翻咧，佢褲袋咧係收翻喺前少少，佢就唔喺最側面，唔係呢個位，佢收前少少嘅兩邊褲袋，前少少。同埋大家望下後面啦，後面車線咧見唔見到個位個褲骨位呢度？見到兩邊都係中間有個褲骨位，其實着出嚟咧係收少少身形㗎，佢會收少少身形，所以其實你可以睇翻咧佢鬆身啦，但係成個物料係又滑身、軟綿綿、超級無敵大彈性、舒服唔刮肉，佢係勁爆舒服，你着嚟瞓覺都得。咁當然啦，你可以着嚟真係你因為舒服到咧呢邊咧兩側係唔會刮肉啦，唔刮肉，佢仲要係涼感、透氣、舒適、唔焗汗嘅面料嚟㗎，大家。咁所以成個物料已經贏晒啦，你尤其是咧，如果可能真係着去做運動去行山啊，你去點樣做運動都得，你落街都得，你做乜都得，跑步都得，大家呢個係唔會側邊磨肉之餘，仲係成個感覺係好軟熟舒服嘅短褲款。但係咧，我覺得最大賣點咧，佢真係除咗個成個面料好舒適啦、涼感之外，佢最大嘅特點真係好大彈性，係軟身軟綿綿大彈性滑身面料。我哋睇下毛毛而家着上身，佢着緊呢個 S 碼上身。S 碼上身，你見到啦，成個係好修身型嘅 baby， 超修身型，好好睇。咁你可以望到啦，當然啦，條褲係高腰低腰自己拉啦，自己拉，你中意拉到變高腰都得㗎，大家。你中意中腰低腰自己拉落去啦，好冇？好啦，size 咧就係 S 到 L 碼，S 到 L 碼，靚太就着緊 L 碼上身，因為我盤骨大。但係咧留意翻啦，我盤骨大嘅話，唔好意思，我盤骨大咧，我着 L 碼咧，但係我係仲有好大彈性，見唔見到？喺呢度，好大彈性喺度㗎。見到成個拉出嚟，所以我着 L 碼其實都有鬆，其實我着 M 都得，不過我自己中意鬆少少，我可以拉低啲腰都得嘛。咁但係睇翻你自己啦，所以其實佢呢個係超大彈性，無論腰位定係成個物料都係嚇。S 到 L 碼我哋官網入邊咧有埋個尺碼表噶啦，大家 SM2071 涼感舒服透氣，超級無敵大彈性，滑身軟綿綿，好似咧暈倒感覺嘅短褲款啊嚇！所以大家平時咧即係未試過着咁靚質地嘅短褲，你一定要試下。我同大家講，你簡直完全係非一般嘅物料。我自己喺韓國做咗運動款啊，即係去 Discovery 啊、定國家地理啊等等如此類推 Fila 等等唔同嘅品牌，我都未摸過咁正嘅面料。呢個面料係 No.1，真係好軟熟啊！大家。好啦，呢個款式咁我哋講多次啦嚇，關鍵字嚟啦 SM2071 只有兩隻色啫，兩隻色就係呢一個色啦，就好似有個少少綠綠地顏色。我睇多次係咪兩隻色先？我記得好似有個粉藍色嘅喎，等陣先唔係 sorry， 有好多隻色啦 sorry， 佢有咩色咧？佢有純白色，有黑色，有呢隻係淺綠色啦、綠色啦，仲有灰色同埋有白色灰色、白色。淺綠同埋深綠色都有喎，大家有好多隻顏色喎，我睇下先啦。但留意翻咧，呢個咧其他顏色咧個官網圖咧可能未上得切架，所以其他顏色嘅話晏少少上架，而家嘅話你可以先望到就係我哋嘅淺綠色同埋黑色先，仲有白色啦、深綠色啦同埋灰色咧。係未有圖片住嘅，官網晏少少上啦嚇呢一個，咁都係全部7月上身到貨啦。SM2071 298蚊短褲款。好，然後啦，我哋到長褲啦，長褲我們再穿你剛才那個長褲款，剛才你穿的褲子，衣服不用換。長褲嚟到喂 baby， 長褲款先講咗一個顯瘦嘅收腰顯瘦嘅收腹褲啦，好冇？
呢一個咁啊，其實咧，我哋有2條長褲款嘅瑜伽褲，2條都收腹㗎啦，2條都超顯瘦嘅，超級無敵顯瘦。但係咩分別咧？首先頭先我哋見到 model 妹妹咧，佢一直着住嗰條咧，就係我哋下一條而家介紹啦，介紹個款式，佢係有開叉㗎。本身我都想着，但係佢 sample 俾我咧，全部俾最細 size，我着唔入啊！最細 size 我真係着唔入。但係咧 XL 或者 L 我係着得到嘅，大家留意翻嗱，下一個款咧就係 S 到 XL 嘅，呢個係開叉款，寫不用穿。寫字不用穿，我哋咧開叉本俾大家望啦，望得清楚少少。咁你可以見到啦，成個咧頭先阿 model 咧一路 hold 一點點，係啦，你可以見到頭先咧 model 咧一路咧做直播咧就着住呢一條啦。佢係前面開叉，見唔見到係隻腳位，前面做翻個開叉出翻嚟嘅成個款，但係咧佢顯到身形係超高。你望下啦，妹妹係168 cm 高度啦，但係佢而家咧着住呢條褲着到出嚟咧，你好似有175高度咁樣。直接幫你加多起碼5 cm 高度出嚟，咁你仲未要咧前面咧做翻個開叉，hold 呢樣嘢，前面咧做翻個開叉個腳面個位，做翻個開叉着出嚟嘅話咧，顯到咧成隻腳咧會更加修長，同埋顯到個人會更加高啲嘅視覺效果所以佢咧係做咗咧線雕立體中線加正開叉嘅褲嘅 design 啦，視覺幫你拉長雙腿啊，同埋行路時候咧，你側邊可能咧有少少風揈下咁樣咧，係更加好睇。佢可以幫你修飾肉肉。我哋前一啲睇睇啦。首先條褲咧係做到成個中腰，過咗肚臍噶啦，過咗做其實中至高腰中高腰添啊，中高腰嘅，所以你可以見到襯翻我哋頭先咧靚太咧。超中意嘅第一個介紹款式咧，呢件咧湊埋一 set 咧，簡直無敵咁好睇啊！大家呢個款啦，佢可幫你咧修飾個大髀兩側肉肉啦，大腿兩側肉肉啦，修飾嘅 hip 位啦，修飾嘅肚仔肉肉啦，同埋咧小腿肉啊，同埋咧假嘅假胯寬咧，呢度都可以幫你大家修飾到嘅。無論 O 型腳、X 型腳啊，都幫你修飾埋啊！大家呢個款式咧係高腰收腹啦。高腰收腹其實可以，如果你中意拉低少少都得嘅，但係其實佢係中至高腰啦，高腰都得㗎啦，佢係你可以當高腰着啦，大家高腰着嘅，佢修飾肉之餘，俾大家睇一睇啦，亦都係好大彈性㗎。咁我而家係着緊細碼上身，我俾大家睇，但係留意翻啦，佢呢個位係有輕微厚度㗎，有輕微厚度嘅肚位，所以咧佢有啲加壓咧可以幫你咧，除咗佢好大彈性之餘啦，但其實佢有少少加壓咧，幫你去收翻啲肉肉，收翻側邊所有，收翻個型係再好睇嘅。但係你望一望啦，係好大彈性嘅。我唔係夾硬拉㗎，你見到彈性唔係夾硬拉，所以成日彈性係非常好。唔淨止呢度喎，低啲嘅，你可以見到成個無論係 hip 位、大髀位，佢一樣都有彈性。呢啲位置全部都係有彈性，所以唔似坊間咧好多褲咧修身型係窄到不得了，你淨係塞入去着都好難着。佢唔係，佢成條褲都係有彈性嘅，由上至下全部有彈性。我哋望埋啦側邊。另外旁邊係啦，側邊啦，收咗成個 hip 位身形，同埋見唔見到個 pat 啊？佢幫你做提 pat， 提翻個咧肩嘅效果喺翻度嘅，大家提臂效果喺翻度嘅。所以咧，佢除咗高腰啦、收腹啦、收翻個肚啦，再入埋咧提埋臂啦、提埋個 pat 位置啦，成個咧個 shape 咧都可以做到好顯瘦身形嘅。無論咧講緊個大髀位咧、hip 位啊、pat 位啊、肚位置啊，或者大腿肉啊、小腿肉都可以收到之餘，中腰。講緊我咪開嘅，仲要係視覺上幫你拉長成個腿型，令到你更加顯高。所以呢個款除咗你係當 yoga 衫yoga 褲着之外，你可以當平時出街褲着到一樣咁靚咁好睇啊！大家非常出色。而條褲咧講咁好質素啦，亦都係啦舒服透氣啦，大家唔焗汗嘅款式嚟㗎。同埋物料咧係滑身超大彈性、超舒服嘅物料嚟嘅。佢前面咧其實你唔好睇唔到，就因為黑色。佢前面呢個中間咧係有個骨位嘅，有個骨位直落咧顯翻成個褲型，佢就唔似咧即係就咁當出街褲着都可以㗎，可以着㗎，所以成個型咧係好靚嘅。大家呢個款咧就係 SM2067 啊，大家。SM2067 嘅呢個款，咁呢個款嘅話咧，只需要399蚊，399蚊 SM2067啊，所以我覺得係好值得推介俾你哋，好難得咧有啲瑜伽褲款咧係做到咁靚，仲可以當出街褲着，因為成個物料咧都係好舒適、好滑身，同埋咧正如我條短褲一樣，最緊要咩啊？超大彈性。彈到不得了啊！大家呢一個咧就係 SM2067，咁留意翻啦，佢有3隻色㗎，但係咧因為現場咧我哋得黑色喺手啫，我哋仲有咧佢就叫淺奶卡色啦，同埋深空灰色，咁呢兩隻顏色咧我哋官網都有圖片喺度嘅，官網都有圖片嘅嚇，我抄下揾到出嚟俾大家睇先啊！
OK，呢個俾大家望埋先，俾大家睇下啦。佢另外咧仲有呢一隻，呢個叫係就有少少咧淺灰色嘅感覺，叫淺奶咖呢個淺奶咖啡嘅咖係啦，呢個色啦，仲有呢隻顏色，同埋深空灰係呢一個，呢個深灰色就叫深空灰色。深灰色，所以你見到咧，無論做 yoga 同平時當出街衫着，都完全出街褲着完全冇問題。好，呢個就 SM2067 399蚊 S 到 XL， 靚睇咧我就着 L 或者 XL 都可以。着呢兩個都可以嘅嚇，大家就係399蚊。但留意翻喎，如果你買多一條嘅話咧，就會再減10蚊嘅喎。買多一條嘅話咧，每條只需要388蚊啫，388蚊。咁留意翻啦嚇。好，跟住啦，另外我哋仲有一款咧瑜伽褲款，俾大家睇睇啦。最後一款瑜伽褲款嘅話咧，我睇睇先。呢個款咧，如果大家你想顯瘦更加明顯啲嘅，你想更加顯瘦啦，同埋咧你想咧叫做修復效果咧再勁啲嘅話咧，我哋仲有一條瑜伽褲款，佢叫做顯瘦輕塑修復鯊魚褲。鯊魚褲顧名之所以啦，鯊魚褲咧佢成個咧佢叫壓縮能力啊，即係幫你收緊嘅能力咧會更加強啲嘅。呢個關鍵字就係 SM2068 咁啊 XS 去到 L 碼 ，XS 去到 L 碼嘅399蚊一條，只有黑色啫，留意翻啦，呢款咧係輕塑記憶紗記憶紗嘅，咁所以成個物料咧係有記憶收緊啊，記憶修復嘅，可以幫你做到修復啦，收個肚啦，提翻個 pat pat 啦，塑形啦，收大腿啦，同埋咧可以幫你咧收埋你嘅小腿肉嘅，幫你成個 shape 咧可以做到好自然嘅成個修身效果。我哋睇翻啦，咁唔同我哋頭先嗰款啦，頭先嗰款咧你留意翻咧，我哋嗰個小腿位咧係鬆身落㗎。做開叉，而呢個款咧就係由頭到尾都幫你做咗貼身修復嘅，由小腿收小腿去到收大髀，去到個 hip 位啦、pat pat 位置啦、側邊嘅盤骨位啦，同埋成個肚位咧都幫你做到呢一個咧修復效果。加埋咧佢用做咗咧14cm 嘅果凍高腰啊！咩叫果凍高腰咧？就係入邊咧都係啦，舒服嘅。成個舒服大彈性面料係雙層嘅感覺嘅，但係高腰款啦，係加高係14cm 嘅，可以做到貼服啦、唔捲邊啦、收緊嘅小肚腩，同埋咧佢做咗白面啊，即係前後左右啦，白面高彈性防滑，唔會卡檔，即係咧佢唔會捲上嚟啊，卡住 pat pat 位啊，唔會卡檔。同埋咧，佢無論你係做緊呢個啦，你健身又好啦，定係做 yoga 啊，或者其他任何個運動咧，都一樣係咁舒適嘅。大家成個質地咧都滑身透氣大彈性，5A 級嘅抗菌面料嚟嘅。大家咁呢個就係咧做翻個修復鯊魚褲 SM2063 399蚊 XS 去到 L 碼，咁就係黑色啫。只有黑色，俾大家睇一睇啦。我哋成個款我哋修身款嚟嘅，望一望啦，側邊見唔見到成個彈性一樣啦。其實咧，佢唔同出面坊間嗰啲咧修復褲咧係緊到不得了，着落去都好難着，或者你移動啊好唔舒服，容易係捲邊卡檔啦。呢個唔會嘅，佢就算 even 去到側邊啲位，全部都係大彈性噶啦，全部都係大彈性嘅，大髀位置啦，去到小腿。全部都係有彈性喺度㗎啦，大家咁啊，佢幫你做到咧係好舒服，就算你着全日都唔會話咧揞住唔舒適，或者咧你驚容易係出汗啊、有異味啊，都唔會嘅啦，因為咧佢唔會容易有異味之餘，仲要做咗5A 級嘅防菌面料出翻嚟嘅，大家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最後一款鯊魚褲，亦都係佢哋嘅王牌款嚟嘅。王牌款咧佢哋兩條褲啦，就係頭先嗰個啦，開叉款同埋呢一個貼身款，同埋咧我中意後面有個 shape， 後面過嚟。後面我唔知大家望到，大家見唔見到呢個有個 V 位啊？佢有車邊車線，佢有個 V 字落㗎，所以呢個成個 shape 呢個 design 咧顯到咧個 pat pat 位置呢度咧係好靚，個 shape 個型啊，個成個型係好靚啊，同埋你見到蜜桃團出翻嚟咧，身形超好睇，再加埋咧靚太強推呢款微笑 T 啊，大家記唔記得啦？運動面料啦，亦都係速乾透氣舒服涼感啊，5A 級抗菌面料，超級無敵大彈性，有黑色白色，妹妹着住白色，呢個就係 SM2065 啊，399蚊 S 到 XL， 呢個款超級好睇啊！再講一次啊，呢個真係必買，當運動衫着又得，滑身面料超大彈性，運動衫着又得，或者當出街衫着都一樣咁好睇。我哋望埋後面係啦，後面都有個小窿窿嘅咁樣，超靚啊！呢一個你襯埋一 set 啦。
勁好睇，因為呢個款上身款咧，其實你翻工着都得㗎。出街着都得，所以你諗下，你下身可能着翻平時着條牛仔褲，一去做 yoga 咧就換翻條褲做運動，已經搞掂啦，唔使換勁多件衫。係啦，同埋咧佢抗菌啦，亦都唔容易有異味啦，速乾啦、涼感啦，所以就算你做運動咧，你都唔會驚話容易焗身啊、出汗啊、臭等等嘅，唔會㗎啦嚇。OK，好，所以我哋今日咧辛苦晒妹妹，謝謝咩咩，好靚啊！佢今日着得真係超好睇 present 得勁靚咯大家。咁我哋今日咧除咗見到佢之外啦，我哋聽日阿妹妹都會繼續喺度。咁聽日嘅話咧，我哋今日有一輪咁多靚嘅。超級靚呢個 California 嘅健康小性感運動風之外啦，咁我哋咧聽日咧就會帶俾大家歐美大牌設計、意大利級嘅大牌設計，但係咧就好似平時咧，我哋除咗做運動要咁靚、出街要咁靚之外，我哋翻工要做溫柔風、斯文風嘅。我哋聽日有一系列意大利嘅超高級靚 cool quality 嘅靚女衫、lady 衫同大家係推介俾你哋嘅，有裙仔啊、斯文衫啊、溫柔風嘅，留意住我哋聽日嘅9點半直播啦，9點半再見嚇，謝謝你換衣服啊，係啦，唔該晒，咁辛苦晒妹妹啦，同埋我哋今日啲衫都好靚，希望大家中意啦。咁有啲朋友仔咧睇唔切嘅話咧，你可以睇翻直播重溫，直播重溫繼續留言關鍵字都可以㗎。我着咩碼？你講緊邊一件啊？褲嘅話咧，褲短褲我着緊 L 碼，短褲我着緊 L 碼。咁但係咧瑜伽褲咧，因為我現場我冇實物喺度，現場咧佢冇大啲 size 俾我試啊。咁瑜伽褲咧，我諗我要 XL， 因為瑜伽褲咧通常係比較貼身啲㗎嘛，大家知道係啦。咁但我咧，我中意鬆身少少嘅，所有褲咧我都係會中意鬆身多過係貼身嘅。我就算褲咧，其實我着到 M 碼㗎，褲我係着到 M 碼㗎。你見到我而家拉咗幾多出嚟，俾大家睇下。呢個 L， 而家我着緊 L。你見到我拉咗幾多出嚟，仲唔係夾硬拉嘅喎，所以其實我係着到 M size 嘅褲度，咁但係我自己中意鬆身少少咧，所以咧我有可能我係買 XL 嘅，有可能買 XL， 咁但係 depends on 你嘅自己身形啦。你可以睇翻我哋官網啦，我哋官網咧係有尺碼表㗎，俾大家睇下，我哋官網咧係會有尺碼表喺度嘅。譬如啊，俾大家望一望先，譬如你可以見到褲咁講啦，你會見到咧佢下面，唔係喎，唔係呢一個。我俾大家望下衫啊，譬如好似衫咁講，衫呢度你會見到咧，佢尺碼咧會講明咧係點樣計嗰啲尺碼，褲都會有㗎。咁所以你記得咧要睇尺碼表，一定要睇尺碼表啦，因為睇埋尺碼表咧，佢先會講明咧究竟係幾多 cm 乘幾多 cm。你睇翻自己身形係幾多 cm 嘅，你就買翻嗰個尺碼就最可靠，咁樣就最可靠啦嚇。鯊魚褲係啊，但我覺得我會買 XL 咯。我會買 XL 咯，同埋咧，我覺得咧頭先咧最後一款鯊魚褲咧係比較貼身少少㗎，佢咧最大去到 L 嘅啫，最大去 L， 佢冇本身冇 XL 嘅，嗰個會比較貼身少少。咁但係咧頭先開叉款嗰條瑜伽褲咧，開叉款條瑜伽褲咧，佢因為佢小腿都好鬆啊咁樣，開叉款瑜伽褲咧，我覺得相對性佢會鬆少少。鯊魚褲本身因為佢有收，佢本身主打係修身效果，佢本身主打都係比較貼身啲嘅，所以大家留意翻，我哋嗰開叉嗰個咧會可以做到貼身得嚟。收身得嚟，但未有去到鯊魚褲咁緊嘅。但鯊魚褲嗰隻緊咧，亦都唔似坊間啲咧，哇緊到爆，我着同剝都勁困難，唔係嗰啲嚟嘅，係舒服嘅。因為我之前曾經買嗰啲鯊魚褲咧，哇佢個物料又硬又厚咧，我着上身，我着上去嗰下都好難，跟住去廁所係勁難剝咯，超難剝啊！大家就好似嗰啲咧，平時咧着咗啲 boot 咧，好難剝嗰隻感覺，你明唔明啊？超難剝，但佢唔會嘅，呢隻鯊魚褲係舒服嘅，同埋唔捲邊，佢唔會令到你好着落去同埋剝落嚟好困難。我哋今日所有衫褲都唔會，係啦，係剝同着都係好舒服嘅，好大彈性。所以其實我覺得佢最主打，所以所有嘢都係好舒服物料，同埋都好大彈性，成個物料係好正。所以你唔好睇佢 design 咧簡簡單單咧，其實佢優勝在真係佢物料係好高級嘅物料，係平時大牌物料。你想諗下，就算 even Lululemon 啊同埋 Fila 都係揾佢哋工廠做代工㗎，咁所以可想而知佢嘅物料咧係大牌級數嘅貴物料，唔係嗰啲平嗰啲幾廿蚊一件啲物料嚟嘅，完全唔能夠做一樣咁樣嘅對比啊！大家真係唔係嘅，係物料上取勝係啦。咁所以大家你平時用你可能貼個牌或者整個品牌落去，你平時要可能係要600-700蚊或者係要貴好多去買一件嘅，我哋而家唔需要啦，200零蚊起就可以買到啦，就買到啦。所以係真係個物料係高級物料嚟㗎，大家好冇？咁多謝你哋啦 ，thank you 大家。咁我哋咧聽日再見啦。我哋而家咧已經去到11點半啦。聽日咧你預翻我大約係9點半鐘開始。9點半鐘開始，但聽日有好多款，超級多靚款，
勁多靚衫同大家推介。咁我亦都會，我哋頭先妹妹都會繼續出場，會見大家㗎啦。咁聽日咧，我哋就見大家啦。佢想要揾翻工衫啦，你想揾嗰啲平時出街靚嘅約會衫啦，温柔風嘅、小資風嘅，或者啦講緊平時啦，我哋喺 IFC 啊，喺海港城啊見到差唔多啲 lady 衫嘅風格啦，價錢一拎起，哇過千蚊、2000蚊一件，我哋係差唔多風格嘅意大利 design， 但我哋只需要幾百蚊起啫，都係幾百蚊就有啦。但係啲款式係好靚嘅大牌設計嘅都係，咁所以我哋聽日見大家啦，聽日9點半鐘再見你哋。咁但係咧，我哋星期四都會繼續見大家。星期四咧，我哋亦都有高級珠寶批發價推介俾你哋，所以一連3日星期五我就唔知有冇啦，星期五可能有鑽石添唔定。超平嘅真鑽石，咁但係咧未定住，而家仲 plan 緊。咁我哋咧聽日就一定見啦，聽日9點半鐘見你哋，拜拜。跟住記得睇直播重播啦，睇直播重播繼續留言關鍵字都可以收到直接訂購連結，或者直接入我哋官網 stmall.hk 去選購就可以噶啦。多謝你哋，拜拜，good night。